呢個組合確實唔錯嚇，熱氣嘅組合就係咁啦。咁啊，我中意咧嗰啲炸豆腐啊，好似啲油咁嫩啲嘅。呢嚿應該我最愛啊！先頭嗰幾嚿咧，稍嫌佢太大嚿，咁啊令到佢會冇咁外脆內嫩。一影咧都可以影到好靚嘅效果嘅。喂，呢個位係最靚嘅嚇，就喺廣濟樓嘅對面嘅啫，咁啊又唔使錢，食唔晒，你話點辦啊？真係好食，咁樣慢慢醃開，慢慢醃開。如果唔係真食嘅話，我話我食咗10隻大笨象都有人信啦。哇，真係超好食！諗唔到咧，佢俾到咁大份量，我都想試下呢邊。呢邊好似雞蛋多啲啊！哇，醃開佢咁樣。有蝦啦，有蟹啦，有血堪啊！咁其實蝦咧同埋血堪咧，我之前都食過嘅，蟹我就真係未食過啦。各位觀眾大家好，又嚟到晚上啦，其實都唔係好夜嘅啫，依家只不過係區區嘅6點都未夠啊，5點8個字啊！咁咧，我又嚟到第2集啦。咁我認為呢一集咧應該係最精彩嘅嚇。咁啊，今晚咧我就會去死唔記得路名添，西馬路。咁然之後咧，再去牌坊街，然之後仲有廣濟門城樓、廣濟橋咁樣一條線路行過去嘅。咁啊，要幾遠？大家點解話冇揸車咩？其實好簡單，就係我住喺呢度附近嘅。點解我揀呢個酒店就係咁解啦？佢貴係咪又真係貴得有道理咧？我喺社交媒體上邊見到咧，好多都推薦呢條線路嘅。譬如話我而家去緊嘅，死又唔記得叫咩名添，西馬路咁。啱先其實我都經過㗎啦，都 OK 熱鬧啦，但係可能未到傍晚時分啊。過晒啲食嘢時間咧，咁啊不是太清楚。依家就去睇下。至於今晚食咩咧，我打算咁嘅。就以小食為主，咩嗰啲蠔烙啊、炸豆腐啊，諸如此類啦，咩鵝肉飯啊、生醃啊，咁都得嘅咧，一講就有啦。好似呢啲咁啦，生醃啦，哇，諗起都流口水啊！至於西馬路咧，如果我冇搞錯嘅話，就喺前邊嘅啫。咁再嚟到而家呢個時間咧，已經係收工時段咯喎，好熱鬧喎！嗱，對面啊有觀塘老牌魚生。使驚冇得食，冇可能㗎，係咪？咁啊呢度賣花嘅，唔係食嘢嘅。或者好似呢啲咁樣，我有喜事老鵝啊，哇正啊！咁我今日中午嘅時候啊，咁我行過我去揾嘢飲嘅時候咧，經過一個老肉老鵝檔啊嚇，哇坐晒喺度食飯。不過嗰啲咧就要點餸食飯，坐喺路邊超過癮。即係呢啲風味咧。真係廣州揾到㗎嚇，因為好多時候都係會喺好偏遠嘅地方，好難揾到話喺老城區有呢種感覺嘅，即係咩越秀荔灣嗰啲咧冇嘅，大多數咧都係打煲同埋打煲，不過都係嗰句啦，喺度揸車啊過馬路啊真係要好小心先得，非常小心。大家睇下，盞燈仲有17秒，即係急腳咁過先得嘅。另外啊，而家已經好咗啦，又講翻舊事啊，真係我當時早3、5、7、8年嚟嘅時候咧，咁啊坐嗰啲大巴嗰陣未有駕照啊嘛，司機哥哥喺度癲咗，咁嗰條唔係高速公路開100，即係今朝我話18蚊，而家15蚊嗰個巴士咧，個司機喺度癲咗咁樣開到100，咁啊喺路上咧見到好多人咧有逆行啦。又鏟上行人道啦，咁依家好咗啲嘅，就好咗啲咯。咁我哋又嚟翻呢條路啦。其實如果一直行咧，就去得到我哋今日中午食嗰個河粉嗰個地方啊！嗱，又有牛雜啦，又叫做震機啦，好多㗎，真係。咁喺再往前啲咁多一個路口行過去咧，就係西馬路啦。又有一間叫做18曲老味魚餃店啊，真係要慢慢讀下呢啲字啊，唔係好容易有其他唔同嘅意思啦，係咪？乜老味究竟係咩咧？會唔會一個路名咧？即係譬如好似我哋西關咁咧，咁我梗係不得而知啦，係咪先？至於喺呢度行過去咧，根據地圖顯示啊，就係西馬路啦。
咁啱先我都輕輕行過嘅。咁如果有觀眾唔識，好簡單嘅啫。嗱，牌坊街咁啊係嘅啦，就喺呢度一路行落去。咁啊，據說咧有22個牌坊咁誇張嘅，騎樓嗰啲啊不在話下啦。至於老字號傳統小食店，肯定亦都唔會少啊！我就一定要忍住啦。嗱，呢啲啊已經想食㗎啦，係咪？糯米豬腸食咗好飽嘅呢啲，等一等先。或者呢啲咁樣樣喎，炸晒咁樣嗰啲餅喎，哇，好吸引！原來呢度咧就係一條小食街嚟嘅。咁啊又有水果汁啦。先頭我揾嘢飲嘅時候咧，行咗嗰度都揾唔到。當時有好多都關咗門，因為未到做生意嘅時候啊嘛。再嚟呢度吳俊平小食冇開門喎，我有做功課嘅，做個功課話佢呢度啲嘢都幾好食嘅，多數都係賣呢啲西瓜汁啊、油甘汁啊，咁係幾好飲嘅，係幾好飲嘅。對面又已經係炸緊嗰啲叫做咩啊？芋泥麥果應該係咁讀吧嚇。忍住，呢個又老牌肉丸，咁佢又唔係坐喺度食嘅，係拎走嘅。潮州特產三寶咁過癮咧。雖然今日唔算好熱啦，因為始終咧今日係一個星期三晚上，即係最冇心機去吃喝玩樂，最有心機去做工嘅一日嚟㗎啦。所以咧就客人並不多，仲有馬蹄糕添喎。除咗食嘅咧，仲有呢啲婚嫁用品，喜字同埋喜字。咁因為風俗習慣嘅唔同咧，始終同我哋廣府係有所不同㗎啦嚇。有好多嘢咧，即係除咗紅色以外咧，同埋個喜字好多都睇上去唔同喎嚇。咁啊，不一一細數啦嚇。邊呢兩位史學家咧喺度講緊南越王啊？咁我哋由細聽南越王嘅古仔大，伸長隻耳仔聽下，都覺得好似講得好有意思咁喎嚇。嗱，又有鵝肉店啦，唔好理南越王先啦。咁我會忍住嘅，我會想先食咗蠔烙先嘅，睇下邊間會有。咁喺呢條路一路行到盡頭咧，往右轉，其實就已經係牌坊街。哇！嗱，呢度已經有啦，係咪？咪住先，忍住先。呢個冇乜客人，唔好住嚇，唔好住。咁啊，一直往前行大概10零分鐘到啦，咁啊往右轉就已經係牌坊街㗎啦。咁牌坊街嘅一聽就知睇牌坊啦。我記得我之前曾經嚟過嘅，當時都開齊燈，覺得好靚㗎啦。時至今日，而家呢條騎樓街亦都佈置咗好多餐廳喺度啦。呢度又有啦嚇，呢個叫18曲，但係我見佢嗰個兜係咁樣唔得啦。只好似呢啲咁嘅鹽包嘅魚餃，又或者係牛肉丸一包包好晒，可以打包拎走嘅。不過有嗰個伯伯喎，哦唔係伯伯。再嚟就係呢個啦，我都做過功課，好似幾好古早豆花，咁係好過我今朝想去嗰間嘅。嗱，又有堅果豆花啦、竹筒豆花，即係豆腐花咁解，雙皮奶啦、海石花啦。咁我忍住手咧，因為我見到前面嗰條街啊着齊燈嘅，忍一忍去到嗰度先。上次去順德嘅教訓實在深，好彩嗰間好好食，好抵食啫。咁我決定去到嗰度睇下有咩小食，咁啊坐低食嗰種又好，拎住食又好，買支嘢飲都好，幾光猛。首先吸引到我就係腐乳雞翅啦。咁啊呢樣嘢係其中一樣想食嘅，但係呢個唔係我首選嗰間，同埋最弊就係佢冇得坐低食，係咪？袋住先。過嚟呢邊咧就食生醃嘅，即係嗰啲醃蝦醃蟹，我好中意食㗎，我唔怕㗎。之前咧老婆講我話你千祈唔好食啊，你一食咗咧你係肚屙㗎啦。咁我話咁你嚟埋咪得咯嚇，咁佢就話咁兩個一齊肚屙。唔怕嘅，少少唔怕嘅嚇。終於嚟到呢個咁熱鬧、咁光猛嘅一條街啦。對面有奶茶飲，呢個叫利和啦，我暫且讀下。老鵝先生始創於1990年初喎。嚟呢邊就係賣芝麻茶、杏仁茶。再嚟呢度生醃砂鍋粥。多嘢食喎！對面啊又係豬腸啊，糯米豬腸，睇嚟佢哋好中意用豬腸同糯米嘅配搭啊！呢度又有嘢飲嘅鹹水果
果唔同我哋嘅，仲係名記小食呢個正喎，但係滿座喎，有冇位小店㗎？咁我見到咧坐喺門口嗰對情侶咧叫啲嘢食都幾好，尤其左上角嗰個咧，咁遊客區價錢貴啲都好正常㗎啦。但係睇上去 OK 正宗，份量唔大嚇。咁再嚟我要咗隔離呢個叫鳳凰豆腐，12蚊。咁炸雞翼咧就8蚊嘅，但係呢度冇寫咯。咁除此之外，仲有炒飯啦、豬潤湯啦，各種因應俱全㗎啦。不提嘅就係潮汕人啊、汕頭、潮州人中意飲茶就頂㗎啦。每家每戶咧都係要有一個咁嘅茶具嘅。好，謝謝。咁如果你同老闆好傾咧，佢仲會請你飲茶添。因為我都試過㗎啦。但係今日咧就可能未有呢個禮遇啦。呢個咧就係我嘅腐乳雞翼，記住係腐乳雞翼。呢個我諗要攤凍下先。再嚟咧就係呢個叫鳳凰豆腐啦，勁啊！老闆娘啱啱炸起嘅。咁教咗我食嘅，佢話一定要薄荷葉夾住啲豆腐，點啲醬汁食，就是這樣啦。試下先。我試過一嚿嘅。點講咧？我唔係一個中意薄荷葉嘅人嚟啦，講清楚先。擺咗薄荷葉之後咧，係會清新好多嘅。咁但係咧，稍嫌醬汁點得少啲，因為我中午點啲醬汁咧點得太多咧，太鹹啊！而家第二嚿咧，我試下點多啲醬汁，試下咩味？豆腐如果空口食係冇味嘅，咁咧呢個醬汁咧酸酸甜甜，唔好睇上去咁樣紅色，但係其實咧基本不辣嘅，但係一定要有呢個，幾唔中意都要有呢個。有埋呢個咧，嗰啲味道咧層次感咧豐富好多，同埋冇咁油膩。我嚟試下呢個啦。食呢啲小食好長嘅，你食唔晒打包，翻去慢慢嘆都好食噶嘛。食小食嘅奧義就係咩咧？就係可以試多啲。我唔整污糟嘅手直接攞筷子叉落去。講咗個腐乳會唔會係好過癮咧？有少少似我哋去到惠州食到嗰種啦。咁咧佢應該係類似山炸，梗唔係啱啱炸好㗎啦，因為一叫就已經送到過嚟㗎啦。咁好快送到過嚟嘅。惠州嗰次都唔係現炸只不過咁啱我哋嗰日去到個老闆啱炸好咁解嘅啫。呢啲咧就要食新鮮嘅。個表皮都係好脆嘅。呢嚿啲脆醬好脆嘅。哇！今餐熱氣啊，住先好食，成隻食。哇！冇話好勁嗰啲雪藏味嘅。咁應該都係雪藏雞嚟嘅，但係唔會話嗰啲雪咗1000年啊嗰種味道啊。呢個組合確實唔錯嚇，熱氣嘅組合就係咁啦。我中意咧嗰啲炸豆腐好似啲油咁嫩啲嘅。呢嚿應該我最愛啊。先頭嗰幾嚿咧稍嫌佢太大嚿，令到佢會冇咁外脆內嫩咯。先頭嗰嚿咧真係秒殺我翻到廣州食嘅所有普寧豆腐嘅，因為咧我喺廣州食到普寧豆腐咧都冇咁大嚿嘅，呢嚿應該都幾好嘅，即係有嗰種外脆內嫩嘅感覺，一定要點滿呢汁，唔好孤寒啊，點滿佢。繼續食雞翼，佢係真係唔係話好死實炸咗好耐嗰種嘅。雖然個脆漿咧係會甩出嚟，但係其實我覺得冇問題嘅。你唔得嘅最好啦，係咪先？但係咧最怕就係嗰種死實嘅感覺，呢個完全冇嘅。你拎起身咧，好似嗰啲脆漿咧係生喺嗰個雞翼上邊嗰種感覺咧，好差。咁我繼續食啦，食多一嚿呢個。咁如果真係食唔晒冇問題嘅，呢啲小食唔同話點個砂鍋粥咁點打包都㗎，係咪先？打包我話有食都呃你嘅，都係擺喺雪櫃，到時拎走咪拎走，唔拎唔走咪擺喺雪櫃咯，係咪？但係呢啲唔同，呢啲咧翻到走進房間好餓整件都好食嘅。咁我慢慢食完之後咧，繼續行。好，先食完第一輪，我係唔會俾佢停嘅。好食忍住手，有幾嚿咧打包翻去慢慢嘆嚇。我會繼續行，同埋應該會買支嘢飲啦嚇。今次我想試下檸檬茶啦，或者前邊嗰檔呢啲
蔗汁又有10蚊一樽，咁啊稍鹽蔗汁啊甜啲啊。家姐老婆早幾日先煮嗰啲蔗汁俾我，就不必啦。成條街都係呢啲炸雞翼啊咁嘅喎嚇，呢度又有手捶牛肉丸一包包喎。再嚟呢度，呢度又係腐乳雞翼。街都裝飾得幾靚嘅，因為始終咧喺啲大嘅旅遊景點隔離啊，咁啊一定係要有美食伴隨咧，咁先至好啊。咁我而家行緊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叫做古城啊。咧嗱，好多呢啲咁樣嘅舊屋可以入去探秘，同埋呢度咧係屋嚟㗎嚇，係人哋嘅住宅嚟㗎，上面寫住非請勿進嘅，叫風采樓。我就冇開我自己嗰部電車仔嚟，因為始終高速真係唔夠膽喺路上要充2次電，真係攞命啊！如果唔係咧，行喺呢啲巷仔度，一路行停低喺門口食，超正啊！其實平時咧，我同個老婆都係咁嘅啫，咁啊揸住部車一路行一路，睇見嗰間幾好喎，咁啊食㗎。呢度有個幾好喎，海石花杏仁茶。油甘汁酸梅湯，試下酸梅湯啦。我買咗包嘢飲啊，酸梅湯咁啊，係呢種入咗袋嘅。我見啲老人家做嘅裝修又唔會話好新潮，咁啊試下5蚊咁大把。啊，呢度仲有一個餐廳嚟㗎，啲人成日點屋企住屋咧？唔知啊。咁啊呢條街咧，你真係好難分得清邊啲係餐廳，邊啲係住屋㗎。仲有呢個，我記得我做功課都好似幾出名嘅。哇！老闆娘真係重手啊，裝到咁貴。啱先咧，我咪講過嘅，喺潮州呢度咧，你係可以租部電動自行車踩嘅。咁但係喺古城呢度咧，即係我而家企喺呢個位置啊嚇，共享嘅電動自行車是不能夠進入的，因為一進入咗咧，佢就會停㗎啦，即係唔俾你行㗎啦，咁樣樣咯。呢部車又幾好啊嚇，可以買部啊，夠細喎。呢個又睇上去好似幾好嘅喎，生醃喎。生醃大對蝦喎，魚生蝦生刺身喎。但係咧最記得就係呢個啦，咁我都係有做過功課嘅，就係呢個嗰個魚嗰度咧嚇，係佢哋據說喺呢度食生醃比較出名嘅。咁啊，大家如果翻到嚟唔知道點食咧，就可以試下呢個啦。不過唔知係咪加盟啦，因為係直營店啦。嗱，大家睇下咁多人就知道啦。營業到晚上10點半，咁咪可以遊覽完先至再過嚟食都得噶嘛，係咪先？咁我繼續行啦嚇，好多嘢食啊！呢條街繼續行。山啊美食多啊，但係有樣嘢咧我就唔會食嘅，唔係佢唔好食，係食咗之後咧咁就好飽㗎啦，就係呢個砂鍋粥啊。咁啊你食咗真係受不了，其他咩都唔使食㗎啦嚇。咁啊我哋繼續行。咁呢度嗱又有腸粉啊，不過咧我認為啲腸粉應該朝頭早食先啱嘅。啊，譬如呢一個咁坐喺路邊咁食㗎喎。呢啲咧我又嚟到牌坊街啦，咁究竟我應該向邊個方向行咧？呢個還是係繼續向前邊行咧？咁我最終咧係想去翻廣濟橋嘅方向嘅。咁再講清楚先嚇，橋咧而家已經係唔俾過㗎啦。咁啊喺呢度過去啦，喺呢度過去就係廣濟樓同埋廣濟橋嘅方向咧。嗱，呢度有寫住嘅。咁啊有手提電話地圖咧是很方便的。咁啊據說呢度有22個牌樓，再嚟都已經少食少咗啲。咁啊，去到後邊往右轉又要多翻啲，所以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呢度遊玩，好似我咁用隻腳行嘅話咧，就好似我啱先咁樣啦，喺嗰度食少少炸豆腐啊，買支嘢飲啊，你啱咪飲咯，唔啱咪唔飲咯，啱咪食，唔啱咪唔食咯。再過嚟呢度咧就齋行嘅，影相嘅啫，影完相往右轉。咁就過去廣濟橋，再行翻往南少少嘅地方咧，嗰度就有更多嘅餐廳，就唔係少食嘅。不過我諗住食豪樂嘅地方咧，就係喺再往南嗰邊嘅。咁個喎好靚嘅喎，我記得我曾經有一次入過嚟啊，上次啊，我當時仲可以踩電動自行車嘅嗰陣。嗱，呢個國營潮州飯店喎，正宗老店喎，豪樂喎，搞到我想喺呢度食添。國營喎，不過咧，我見到上邊寫住 CCTV， 咁我又唔想食啦。係啊，行下先。再嚟呢度係乜嘢？影相嘅。阿老細，哇幾開心笑得。咁啊呢度叫七進坊嗰啲牌坊嚟嘅。
咁有少少似都係可能後期翻新過嘅，係嘛？咁但係影相就靚咯，金碧輝煌咁打晒燈上去，仲有呢個咁大幅嘅金雕啊，應該唔係嘅。人嚟到呢度咧，都係揸住部相機慢慢睇嘅。咁如果喺呢個方向一路行過去咧，就廣濟樓啦嚇。咁其實咧，仲有句開元寺都係好靚嘅。咁我咧而家就想先屈翻過去開元寺，因為喺嗰度隔離咧，仲有一個叫做魯賓專供豪樂宮嘅鋪頭嘅啊，嗰啲字真係逐個分開嚟讀得到啊，加埋一齊係讀唔到嘅。嗱，我而家就喺呢度啦。咁我會先過去廣濟樓嗰度睇一睇嚇，睇下有幾靚先。基本上我認為呢啲鋪頭都係咁噶啦。咁啊嘢食我唔會再喺呢度食噶啦，冇乜必要啦。但係影相就真係靚嘅。譬如前邊就已經係廣濟樓啦，正啊嚇！好啦，就喺呢度啦，喺呢度咧係應該需要有一張合照嘅，同呢個廣濟樓。咁廣濟樓究竟係咩咧？我梗係唔知啦嚇。但係上邊好似係唔可以上去嘅。我上次係嚟過嘅，但係喺對面嗰度咯。我當時因為真係疫情啱啱開始咗無耐啊嚇，真係冇乜人嘅。咁啊同今日比啊爭好遠啦。嚟影張相咁，同埋咧有好多呢啲。嗰啲人力車啊，咁啊俾錢，然之後咧就話潮州八大景咁我覺得咧又唔使嘅嚇，你跟住我咁樣行啊咪係咯，嗱一路行咁啊行得到嘅啦，幾靚啊！嚟影張相，食下小食咁樣先至係旅遊嘅奧秘啊嘛。嗱咁喺呢度咧又俾一個旅遊推薦大家啦。喺我左手邊就叫做廣濟橋，啊呢度咧就廣濟樓。咁廣濟橋咧係公開放嘅，不過咧就要俾20蚊人民幣。但係咧開放時間咧到5點鐘就截止入場㗎啦。咁你可以就翻好時間，尤其而家秋涼啊嘛。咁你喺呢度叫做西門，你喺東門嗰邊咁啊行過嚟，行到5點鐘啦，係嘛？4點鐘行到5點鐘夠㗎啦。過到嚟呢度，咁啊天黑啦，開始可以影相。影完相咧，行翻過去西馬路嗰度揾小食，咁啊係其中一個辦法嚟嘅。又或者繼續往南行去食蠔烙嗰啲咁樣咯。而且咧，去到夜晚黑8點鐘，會有一場15分鐘嘅燈光 show。咁啊，如果去到星期5到星期日咧，每晚去到9點半再加多一場。咁啊，大家就可以翻嚟呢度欣賞一下啦嘛。如果你行到攰咗要翻酒店咯，你又可以喺呢度打車翻去，咁啊打個滴滴又得，咩都得嘅啫嘛，好方便嘅。咁至於我依家咧就往翻開元寺嗰個方向行過去啦，喺呢度過去。當嚟到呢度咧，又係另外一個打卡點啦。有一條橋幾靚，開齊啲燈嘅。咁啊，你喜歡朝頭早嚟又得，傍晚嚟又得嘅。整到咁靚嘅喎，係嘛？我哋可以朝頭早過嚟嗱，同埋中間呢個地方咧，佢咪打開咗嘅。朝頭早咧就會打開嘅，幾靚喎！咁我哋到而家呢個時間係不能通行㗎，但係影相就無敵啦。隨便一影咧都可以影到好靚嘅效果嘅。喂，呢個位係最靚嘅嚇，就喺廣濟樓嘅對面嘅啫，咁啊又唔使錢嘅，係咪？喂，一路沿住呢度吹住啲江風，咁慢慢行下又得嘅，幾多遊客係咪？我哋快行先啦。條橋影完張靚相之後咧，咁啊繼續行啦。咁啊喺呢度行過去叫下水門城樓，其實真係好近嘅，就喺嗰度行過嚟幾步你唔影都得嘅啫嘛。行過嚟呢度再入翻去往右轉，咁就可以去到開元寺㗎啦。打開個開元就係1元2元嘅元，開元寺。咁喺呢度過去大概3-7分鐘就到㗎啦。咁佢係平衡住西馬路嘅一條路嚟嘅。咁點解我識咧？其實全部都係現場讀出嚟嘅啫嚇。我揸住地圖啦，慢慢睇就揾到好多好好睇嘅地方㗎啦。
就係呢度啦。至於我想去食蠔烙嘅地方咧，冇錯，就喺呢度啦。咁啊，唔知點樣啊？去到門口睇咗先，呢叫下水門，應該冇讀錯啦嚇。我哋又嚟翻一條食街喎，又係咁樣燈紅火綠嘅喎。呢度咧就唔同先後，嗰條叫咩西馬路嘅噃嚇，又係呢啲牛肉丸啦、烤肉鋪啦、免費試食啦咁嘅。我真係唔知我想去嗰間係咩樣啊嚇，去到先啦嚇，就喺前邊嘅啫。終於俾我揾到啦！魯賓專供蠔烙，佢係冇得坐喺度食嘅嚇，就係呢個啦。咁啊，睇下先，係要打包走嘅。咁點辦好咧？買份先啦。我啊分配咗一個單號啊，但係咧喺呢度食嘅喎，但係全部坐滿喎。咁點辦咧？哦，有張台嘅。我嘅嘢食就到咗啦，就係呢一份啦。咁我同老闆娘講咧，我話要最細份嘅，咁佢話30蚊。佢講30蚊嘅時候，我覺得啲好似小貴啦，但係送到上嚟咧，我覺得一啲都唔貴嘅，咁大份。試問我點食得晒咧？點解我嚟到呢度啲嘢食都係咁大份嘅咧？嗱，我挖開少少俾你睇啊，其實係唔應該咁樣挖開嘅。佢係嫩嘅，即係嗰啲薯粉嚟嘅，有雞蛋嘅。我見到阿老細啊，大廚啦，冇講老細喺裏邊出行咁樣力咁樣打雞蛋嗱，仲有蠔仔係呢種昏昏暗暗的鋪頭，咁我估得到㗎啦，佢應該係雙人份嚟嘅，因為俾咗2碟我都係一個人啫嘛嚇，咁啊食唔晒都好嘅，打包咯又。曾經食過一次，又喺呢度附近嘅，但係嗰陣就好多鋪頭都冇開，打包帶走嘅。又係擺啲薄荷葉喺上邊咁樣嘅咯，但係就比呢個份量要少，至於幾多錢我唔記得咗啦。好食到啊，怪唔得啦！旅遊區之中真係算好食。通常咧，我食過呢樣最好喺邊度咧？就喺廣州潮號，咁啊潮州菜館嚟嘅，咁梗係好啦，但係執鬼咗粒啦。然之後咧，最好食咧呢個係咩咧？佢呢啲係要脆嘅，呢啲脆邊係要脆嘅。但係又唔可以硬嘅，咁中間呢啲係軟軟糯糯蠔啊、蛋啊同埋薯粉嗰啲夾埋一齊，又有少少芹菜嘅香味，咁咧都唔夠噶噃，一定要點呢個少少鹹啊，唔點咧就唔鹹嘅，冇味嘅，咁樣一等落口，非常美味。通常咧對住啲美食咧都係冇乜儀態嘅，呢啲先係真美食啊嘛，而唔係影住個台面咁點好食得㗎？係咪先？你都咁就唔都有幾好食啊？同埋真食㗎嘛，係嘛？咁大份食唔晒，你話點辦啊？真係好食，咁樣慢慢醃開，慢慢醃開。如果唔係真食嘅話，我話我食咗10隻大笨象都有人信啦。哇！真係超好食，諗唔到咧，佢俾到咁大份量，我都想試下呢邊。呢邊好似雞蛋多啲啊！哇！醃開佢咁樣打包翻嚟，係咪可以叫阿老細攞個膠袋裝啲醬汁翻嚟？因為醬汁係靈魂嚟嘅。我諗嚟到呢度咧已經可以落定律啦。呢個咧應該係我嚟到現時為止啊，食得最興奮、食得最過癮嘅一道美食啦。而且咧喺第度食唔到嚇，有啲咧第度都可以替代得到，差唔多咁過癮啊！但係咧呢個咧就真係要翻到嚟潮州先得喎。至於你話捐窿捐罅，仲有冇好食過佢？咁我極有理由相信係有嘅嚇。咁啊，我都睇過啲社交媒體都好多當地人都話呢間都做得無出其右啊。包括先頭我坐喺後邊咧，都聽到有好多潮汕話，係啊，包括我而家身後邊都係嚇。我咧繼續食啦，好食真好食，但係咧都係食唔晒嘅。所以咧，下次啊有呢啲美食之旅咧，唔帶個老婆嚟係唔得嘅。佢啱先已經俾個電話我啦，鬧咗我一輪。蛋白嚟嘅，
啊，呢部分就蠔啊，一蠔咧又唔使話好大粒嘅，但係咧都會爆開嘅喺呢個口裏邊。等個口咧又係脆嘅，又係熱嘅，又有少少鹹嘅，因為點咗嗰啲醬汁啊嘛。到後段咧就係香嘅。果然與眾不同，係好食嘅。魯賓專攻蠔烙，大家記住啦。下次可以同老婆過嚟試下。我最初以為又係嗰啲連鎖店啊嗰種，唔係，大家睇個格局就知啊。家庭式作業，老豆啊煮，大仔啊煮，可能係老豆喺後邊指住做，個媽啊收錢嗰種啦嚇。我繼續往前行啦，又想買嘢飲，因為今日食得嘅啲嘢咧，大多數都係煎煎炸炸。咁我想試下鴨屎香嘅檸檬茶嘅嚇，接落嚟就試下，好似呢檔有喎係嘛？呢仲有隻大貓添，喵！仲有大貓公添，哦，佢老婆啊，嗰個可能係。咁我咧就繼續沿住呢個方向行，再往前行就係開元寺。咁啊，睇下係咩樣先嚇，我都未去過嘅，真係離遠望過就話唔定有。咁啊，再嚟仲有好多呢啲小食店啊，咁啊應該都可以一試咧，點都正宗過唔喺呢度嗰啲啊。衰説就可能話遊客生意啫，似呢啲咁樣咧，應該都 OK 嘅嚇。又有繼續係油甘汁啦，呢度賣5蚊一支添。我依家咧其實真係食咗一半嘅，所有嘢食都係已經好飽啦。咁啊，大家翻到嚟要識得揀啦嚇。即係其實基本上點都唔會揀錯嘅，但係最怕就係食得太飽，買隻打包帶走咯，揀個有雪櫃嘅酒店啦。原來開元寺就係咁嘅，咁我諗我記錯咗地方啦嚇，因為我認為我記得佢係一層一層好高好高嘅，即係我唔係話呢個唔靚，但係咧就唔係我印象中嗰種樣咯嗬。咁啊，你咁啱經過嚟睇下都可以嘅。開元寺就喺呢度啦，咁啊都幾靚嘅啲燈飾係咪？呢又有一班長者喺度購物中啦。呢度咧我始終都仲未揾到一間我心水嘅檸檬茶飲啊嚇，即係要鴨屎香嗰種啊，咁冇辦法啦，只能去買支紅色葛根水頂住檔先啦。啱先嗰啲嘢都幾熱氣嘅嚇，紅色葛根水有無糖添嘅喎。到呢度咧，我哋已經食得七七八八㗎啦。咁我想再食啲生腌，生腌啊好似翻去酒店嗰度附近有幾間都唔錯嘅，即係嗰個魚嗰個咧。我記得喺酒店附近好似有一間嘅，咁我哋一路行就一路睇，一路講去食埋個魚生煎先嚇。我會繼續沿住呢條路行過去，即係唔好話有手提電話地圖啊嚇。如果冇手提電話地圖咧，你已經係分唔到東南西北㗎啦。咁我啱簡單望過，咁啊呢度應該都算係中心地帶啦吧嚇，喺開元寺隔離嘅，咁啊一路往南行。咁咧就可以去翻到環城南路。如果喺呢度往左轉咧，其實就係去我酒店嗰度附近嘅。呢度又有咩啊？又係呢啲央視春晚呢啲就不必啦嚇，但係都多人噶噃嚇。而對面呢個就冷清啲喎嚇。好啦，我哋廢話少講啊，快啲去食埋個生腌，咁就完結呢集影片啦。我好期待，終於我哋又翻返嚟呢條街，就嚟食生腌啦。咁啊，我打算淨係食蝦啊夠膽嘅啫。咁如果佢可以嘅話咧，就少少蟹都可以嘅。但係如果係好似呢啲咁樣咧，鹹膏蟹一大桶咧，我就真係唔得啦嚇。我會揀翻我先頭嗰間講過好多魚嗰間咯。咁但係如果滿座，我相信其他都可以嘅。嗱，譬如好似呢啲咁啊砂鍋粥啊，又係有得食生腌㗎啦。咁啊，睇下前邊呢度，應該就係前邊呢個位置。冇錯啦，對面又有啦嚇，好多間嘅，冇錯就係呢度啦。咁我見到都有位嘅嚇，應該係呢間啦，一定要睇清楚先得嘅。觀塘老牌子，咁就係佢啦嚇，應該都唔會差得去邊㗎。好啦，我又入咗嚟餐廳呢度啦，咁啊真係美食之旅啊，食勻條街咁滯啦。咁啊最初咧我咪好擔心話食得獨沽一味，淨係得蝦唔過癮啊嘛，咪先又想試蟹。呢度好啊，咁啊原來係咁嘅呢個啦。如果你選擇呢個大眾點評團購呢一個，咁咧就可以用53蚊啊，
唔係110蚊喎，53蚊喎。嗱揾到啦，59蚊一盒，零一翻5即係60啦，你就當就買到呢個團購券嘅。購券咧就可以喺3款裏邊5選3啊。有啲咩咧？有花螺啦、血鴨啦、花甲啦、蝦啦同埋蟹嘅。咁啊，有我所有想食嘅嘢都喺齊度啦。咁啊，60蚊啫喎，59添嘅，係啊，等嘢食。同埋仲有呢個鳳凰單重茶。早知唔使買紅色果根水。好啦，終於嚟到最後一集啦。咁咧，我所講最後一集咧，最後一站啊，今日小食之旅。咁亦都有唔排除咧嚇，我食完之後咧就結束呢個潮汕美食之旅㗎啦。咁大兜㗎喎，有蝦啦，有蟹啦，有血堪啊。咁其實蝦咧同埋血堪咧，我之前都食過嘅，蟹我就真係未食過啦。咁我係抱住試一試嘅心態嚟試下啲蟹嘅。咁血堪同埋蝦我都係接受得到嘅咯。試下呢個先，咪先從呢啲我平時以前會試過嘅開始啦。呢啲就爽到爆咯嚇！食呢啲梗係潮汕人處理得好啊，好似一滴血一滴血咁樣滴出嚟嘅。個血堪先，首先咧佢幾乎係我食過最細嘅，唔算好大，但係團購價，但係咧亦都係幾乎係我食過調味最好嘅。呢啲咧冇蒜頭、蒜蓉味係唔得嘅，冇配料嗰啲味係唔得嘅。以前我食嗰啲咧都係會俾嗰啲蒜蓉味搶走晒㗎。咁呢個咧係唔會嘅，有但係唔會搶咗去。咁但係咧，如果你話要挑下刺咁啊細粒啲咯。以前我食嗰啲咧就係可以咁樣成粒等落口嘅。呢個咧就要慢慢夾，咁啊有辣有唔辣，鬼叫我揀最平嘅咩？嗱，點啲辣椒醋，睇下有冇咩唔同先。咁辣椒醋會唔會太辣咧？唔知。又多層味道喎。接落嚟係試下個蝦啦。佢係咁樣嘅。咁樣嘅話咁我就決定點少少呢啲我同我以前咧喺廣州食到嗰啲唔同喎。我咧喺廣州咧就通常去賣衣比較多嘅，咁其實來去都係嗰間嘅啫。佢哋呢度咧係冇剝開啲殼㗎。我試下賣衣嗰度嚟剝開殼，咁嘅問題都唔係好大嘅。你係可以咁樣擺落個口度，然之後咧咁咬咗殼出嚟咪得咯。好啦，蝦咧同埋血堪咧就試過啦。我咧就想試下啲蟹啦。呢嚿睇上去好似肥啲嚇。呢嚿咁啊，再點啲辣椒醋。其實所謂辣椒醋其實唔係好辣嘅啫嚇。呢樣咧我食過好多次啊，其實都冇問題嘅嚇。都10次8次都有食過。蟹咧真係第一次試下先。咧都係團購價嚇，咩佢又唔算好肥嘅，呢個係事實，唔通俾啲好勁嘅你咩？咁接受到嘅係但係咧相比之下咧，我就真係更喜歡鮮牛嗰兩樣啦嚇。咁就係咁啊，呢嚿肥啲，點多啲醬汁蒜蓉呢啲，跟住點咗辣椒醋呢個好食，因為嗰啲肉咧唔似話煮熟咗嗰啲啊。煮熟咗嗰啲你一咬佢啜咧冇晒嘅，佢呢啲咧係好似食啫喱咁樣啜出嚟嘅。好啦，我又食飽，大家睇上個點啊！我想講下個蟹先。咁我食生醃係正如先頭所講，我係食過血堪同埋蝦嘅，都接受到。蟹咧，我就真係想試下，抱住試一試嘅心態。咁試過原來都係咁，真係唔夠我心目中嘅血堪同埋蝦咁精彩嘅嚇。唔係講人哋做得唔好，59蚊你想點就係嗰句啦。不如收唔收你錢好唔好？肯定唔係佢哋可以攞得出嚟最靚嘅品質，但係咧嗰啲調味係非常之好嘅，好過晒我以前所有食過所有生醃嘅調味啊。咁蝦好得意啊，佢冇剝開個殼嘅嚇，我以前食過就有剝開個殼咯。基本上就係咁啦。再講下呢個潮州古食，非常值得一嚟。嗰個蠔烙係一定要試，其他唔試都冇乜所謂啦。影啲靚相就走，淨係試個蠔烙嚟影下相，趁下熱鬧都得㗎啦。
咁蠔落好，其他都唔差，但係咧我有少少意見，就唔係話佢差。大家嚟到維灣咧就要注意幾樣嘢。第一咧就係佢裏邊係冇洗手間嘅。我先頭去到生腌檔嗰度咧，即係最尾呢檔咧，我係一落咗單就即刻要去洗手間，急到我非常。咁我都唔算飲咗好多水啦，都唔算啦嚇。一定要記住嚟到呢度遊玩嘅話咧，揾好洗手間。第二個咧就係同質化比較嚴重，好多嘢差唔多，都係差唔多。譬如話我第一個食到嗰個雞翼，好食㗎，真係好食㗎，但係原來後邊就咁多檔嘅，又或者嗰啲果汁咁樣就係好多檔嘅嚇，差唔多，度度都差唔多。咁啊，基本上就係我嘅意見啦。好有特色喺第度食唔到。遊客區域咁啊，唔似話老城區咧，好似後邊呢啲咁嘅自家坐住喺度唔多，但係個蠔落真係一定要試，嗰啲絕對唔會令你失望。咁啊，而家嚟到嘅時間咧已經係8點半，我會沿住呢條路一直行。你睇下前面又有腐乳雞翼啦，係咪？過嚟之前咧，我有簡單做過功課嘅，即係我最起碼要知道有乜嘢好食啊。譬如話腐乳雞翼咁，冇理由淨係走去食個蠔落咁樣走噶嘛，係咪先？我如果而家俾我重新規劃過整個行程咧，我會點做咧？首先，如果你時間夠早，咁啊，梗係先過去廣濟橋另外嗰邊嚇，20蚊啫嘛，買張飛睇咗佢，行下先影張靚相，過到嚟牌坊呢度，咁咧去食蠔落嚇，去嗰個水咩街啊？我唔記得咗啦嚇，水門街啦，我暫且叫做嗰度嗰個牌坊入去食個蠔落先。咁佢除咗蠔落，仲有好多嘢食嘅，又有湯啊，又有剩嘅。咁啊，你可以淨係食蠔落咁啊，30蚊唔貴啊。然之後就啱時間，如果夠8點鐘就過去睇燈飾啊。今日佢8點鐘開始有燈飾嘅，15分鐘啫嘛。睇完燈飾啦，如果你覺得仲有精力喎，咁咪行下街咯。如果你話唔睇燈飾嘅我咁啊喺裏邊牌坊裏邊行，基本上你睇見你有想食嘅嘢就去食。嗰啲好新派嘅鋪頭，唔係應該講係嗰啲傳統嘅食物，但係裝修到好新派嘅鋪頭咧，我建議大家就最好唔好入去嚇，因為我都唔知點解嘅嚇，我係唔係好中意嗰種。反而你話嗰啲好新派嘅鋪頭，譬如話咩奶茶嗰啲咧，佢裝修到又有公仔啊，又有隻鴨仔咁樣擺晒造型嗰啲冇問題嚇。遊客區域係咁噶啦，係咪先？最緊要坐得舒服，門口有凳嗰種咁啊最好啦，坐喺路邊食。冇咯，咁咪坐入去咯。都得嘅。嗱，即使咧出到嚟外街呢度啊，咁都係有好多餐廳嘅，好多宵夜檔嘅。咁啊，我咧真係食到1/10都冇。尤其咧，如果你嘅胃容量有限，一定要食咗個蠔落先。嗱，食完個蠔落咯，咁啊再行翻過去西咩街話，死啊！我又唔記得咗西咩街啦嚇，嗰度。咁啊，行下嗰度嗰啲夜市，買下啲奶茶飲下，嗰啲油甘茶飲下，又或者咧食個鵝飯嗱，呢啲咁樣唔會差得去邊嘅啫，係嘛？好啦，今集影片牛熊熊又講咗一集，我亦都係時候翻酒店啦，我仲要剪片啊，係啊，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咁下一集開始嘅時候咧，我就會先喺房間唔係，我喺酒店嘅自助早餐開始先嘅。咁唔出街邊食啦，我先試下酒店嘅自助早餐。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啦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下集見。